我諗咗好耐出唔出聲，對於我呢啲細嘅 KOL 出聲可能會有反效果。始終人哋咁大個台，壓都壓死我啊！好驚你會誤會我好挑釁或者好串，但係我真係冇呢個意思。佢俾我嘅感覺係好唔想講 sorry。咁啊有一個 KOL 咧叫 Gabby Chow， 咁佢喺 Instagram 咧都有14萬嘅 followers 嘅。咁佢係俾人指控話佢抄人哋片，我哋就一齊睇睇今日呢一件事啦。咁呢個 Tony 咧就喺 Threads 度出咗個 po， 佢就話：琴日有 friend 同我講話你俾人抄喎，我先知之前有人跟住我條片做類似嘅二次創作，我覺得幾好，提供到 idea 俾大家，但係唔代表可以照搬個形式，甚至連個車站都一樣，幾乎帶出同一個意思，仲要唔 credit 翻我。我諗咗好耐出唔出聲，對於我呢啲細嘅 KOL 出聲可能會有反效果。始終人哋咁大個台，壓都壓死我啊！但係我始終都忍唔住啊！我辛苦創作出嚟嘅嘢咁樣俾人偷咗，真心有啲 sad。如果係同一個形式，但係表達緊另一樣嘢，其實我 OK 㗎。但係咁樣真係好咩？Tony 又拍咗2條片，一條咧就係講喺銅鑼灣站行出去時代廣場嗰邊咧，經 HL 係要行好遠嘅。另外一條就係講佢由銅鑼灣唔同嘅出口行過去時代廣場，分別要用幾耐時間。跟住我哋睇埋 Gabby 呢條片，內容都係圍繞喺銅鑼灣站行過去時代廣場，不過佢就冇計時，淨係行咗一次 A 同埋 F 出口。坦白講，我覺得2條片咧係唔似嘅，OK， 即係兩個 present 嘅手法，我就覺得好唔一樣啦。老實說，即係你一個就計晒時啊，又行晒唔同出口啊咁樣，咁但係另外一個就我唔知嗰種叫咩 style， 佢就係話佢感覺咧好似差唔多，但係佢就中意另外一個方向行過去多啲咁樣。佢講完呢一件事之後咧，Gabby 係有出片去回應嘅，OK。Hello Tony， 我今日放假，我頭先唱緊 K， 但係我都急住落嚟拍條片回應一下你嘅疑慮先。首先令到你有呢種感覺，我都想講聲唔好意思先。但係我真係冇睇過條片，到好多人都先入為主地覺得我哋抄襲啦。咁我認為令到你哋產生呢種感覺，我係需要講聲唔好意思。但係有做過我就唔怕認，冇做過就係冇做過，我係真係冇睇過條片，亦都唔係特登去銅鑼灣拍嘅，純粹係早幾日咧我要去銅鑼灣做嘢。我個朋友仔話想拍，然後我陪佢拍就係咁簡單。拍嘅過程中咧，我亦都有參與，佢係冇攞任何片出嚟做參考嘅。大家想睇嘅話咧，可以去睇我哋嘅片做對比。的確題材一樣，都係做實測，但係我舉出相異之處做例子。嗱，我都唔舉太多啦，費事大家覺得我喺度解釋。第一啦，你 post 出嚟嘅係用2條去表示啦，但係我哋係用1條嘅。第二啦，你係記錄嗱，即係你不如話你係女，佢係男，即係。第二啦，你係記錄時間啦，但係我哋嘅重點從來都唔係講時間。大家會覺得講暗斜之類嘅術語係抄啦，咁但係條路又真係斜，我諗唔到其他字可以表達到佢斜。如果大家諗到咧，都歡迎話翻俾我知。但係我都想講，有時拍開片嘅真係諗嘅嘢會同其他人一樣，但係又唔係抄，咁又可以點啊？信就信，唔信就唔信。如早嗰排好興杜拜朱古力麻薯，咁個個都拍，咁又係咪個個都抄？杜拜朱古力呢個係一個 trend 嚟嘅 ，OK， 即係嗰排好紅去做某一樣嘢，而你又去做嘅話，你最多係跟風啫。我覺得未至於算抄襲嘅。我再一次講，令到你有咁嘅感覺，我講真唔好意思，但係我真係冇抄。另外都希望下面嘅留言，你哋可以話我點樣話我都冇所謂，但係唔好講我身邊嘅朋友，因為我同我朋友都冇做過呢種行為，禍不及親友，呢個亦都係我底線。唔係咁，但係你點知你個 friend 有冇抄先？老實講，你個 friend 話冇啫，咁或者佢可能真係有睇過咧。你哋點樣話我都冇所謂嘅。同時點解我用拍片嚟表達，係因為想表達我嘅誠意。我都好擔心用文字去表達冷冰冰嘅，你會覺得我冇誠意。我亦都好驚你會誤會我好挑釁或者好。其實講真，不如你文字回應，你文字回應會唔會好啲？佢俾我嘅感覺係好唔想講 sorry， 但係又焗住要講，跟住講完之後咧，你要反駁你。其實我唔係抄咯，即係但係sorry 啊咁樣。即係我 Tony 就話問題就係要分得清咩叫二次創作同埋抄襲。攞我嘅 idea 去 present 其他內容，其實我覺得 OK。嗱，佢話覺得 OK 嘅喎，但係攞我嘅 idea 去 present 一模一樣嘅嘢咧，就有啲點。有啲咩咧？咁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咧？如果你係覺得佢真係抄，你抄咗你邊一度，即係你2條片 copy 出嚟咯。咁你咪2條片 copy 出嚟一齊，我哋逐秒逐格睇邊度抄咗咯。其實我覺得咧就冇必要喺呢件事度糾纏啦。咁啊，我見到佢部分嘅回覆，我認為佢本人就冇好認真咁樣對待知識產權。喺咁巨大嘅價值觀差異底下咧，雞同鴨講係冇意思。咁啊，等於咧倒打一把話我抽襲細應嘅指控。喺明顯嘅差異下，我都冇必要特別解釋。另外，我都從來冇踢過你任何親友，亦主動提出可以 delete 攻擊你親友嘅留言。可惜你從來冇提出過，反而係咁拉其他嘢意圖攻擊我。最後希望大家明白知識產權嘅重要性，抄嚟抄去係冇意思。即使用同一個 idea，用唔同手法 present， 有更多唔同諗法嘅香港 content creator 先可以百花齊放。Gabby 呢個文字呢個冷冰冰嘅回應啦啊嘛。Hello Tony。
人名要大街啊 by the way。其實你可以回應一下，因為我已經回應咗你，但我見到你不停轉換置頂其他人嘅言論，你似乎唔係想解決呢件事，你應該係心有不忿，所以想搞大呢件事。我已經前後同你講咗2次，唔好意思令你有咁樣嘅感受，我覺得唔好意思，但我真係冇做過你所講嘅行為。我冇選擇用文字回應你，而係拍片回應你，因為唔想你猜度我嘅語氣。事件發酵2個鐘，我用15分鐘睇晒你嘅 post 嘅所有文字，用5分鐘就回應你嘅疑慮。打字快啲就贏咁樣係嘛？而家 We are back to 2010年跑 online 勁舞團，我哋而家鬥快回應，邊個鬥快回應呢？就下邊個贏咁樣係咪？講真，你可以私底下 DM 同我講溝通，但係你擺上嚟主觀地公審，咩叫主觀地公審啊？邊個人嘅諗法唔係主觀嘅呢？你即係你係咪當自己係明仔啊？激進地客觀啊！而呢一件事係影響我朋友、我身邊嘅人，唔知你有冇啲説話都要回應一下呢？ By the way， 你唔需要咩強調啲咩大台，你係細 KOL。首先，我拍片已經講咗好多次，我冇當自己係 KOL，希望你唔好先入為主地覺得有人蝦你，因為我覺得好無奈。咁我哋嚟睇下認同係抄襲嘅人係點睇啦。其實我一直都幾欣賞呢個女仔，佢未出名之前，2019年我都已經有 follow 佢，見佢講自己啲奮鬥史都幾勵志。雖然話就話好多片都係參考嚟參考去，不過見你哋呢2條片又真係覺得幾明顯，又唔使驚出聲嘅。佢同你嘈反而係佢蝕底。條女啲片呢，好多都係左抄右抄，同大陸嗰啲跟風片一樣，人拍咩佢拍咩。但係演算法就係幫呢種人上位，我都冇辦法。主流觀眾中意睇呢啲嘢 ，OK？ 香港人 be kind，OK？ 香港人 be kind。咁啊，跟住呢就係嚟啲反 Tony 啲噶啦 ，OK？ 認真啊，真係唔覺得係抄。樓主係計時實測行幾耐揾出口，你係第一身角度去講 POV 又或者係自己拍。而女仔似係小劇場演戲咁做，最後同朋友講 sorry 遲到，人哋影佢正面同背脊行路。樓主話 idea 相同唔緊要，問題係 present 手法。就咁睇2個 present 手法已經係明顯唔同，仲要其實銅鑼灣有排行呢樣嘢都唔係新鮮事，好多人都真係好容易會諗到呢一樣嘢，所以真係冇構成成日抄襲嘅感覺。網絡世界好多嘢都大同小異，有時候對白撞到一模一樣，明顯睇都係抄嘅。我都好睇唔過眼嗰啲直抄就當係自己嘅 creator， 但係呢條又真係唔一樣喎。大家覺得抄襲個位係啲咩呢？我又睇唔到啊！暫時 comment 我又見唔到啲咩好有力嘅 argument 話，喂唔係喎，呢個 Gabby 就擺明係抄呢一個Tony 嘅喎，好明顯嘅抄襲喎，咁樣即係你話除咗佢哋都係喺銅鑼灣即係行去呢個出口好耐呢一樣嘢，其實人哋已經回應咗，你死搶唔想見事緣咁，小心風向轉，你大大方方接受佢嘅回應，好似對你嘅形象會好啲。其實你呢個銅鑼灣出口要行好耐嘅片都唔係啲咩新鮮嘢，個個都會攞嚟拍，又真係唔出奇點。跟住咁就喺呢個 post 入邊咧，就有人留言 ，OK， 咁就有一位叫做Gordon Lee 啦，李哥頓嘅人咧，佢就話見有人講我都想講。之前見到台灣 KOL 拍咗個同嫲嫲嘅片，我同我阿媽都拍咗一個有落個 credit 嘅。咁後尾見到咧，佢直接抄咗我 format 係跟我，而唔係台灣嘅 KOL。作為 content creator 應該會好明白創作係唔容易嘅。其實落翻個 credit 俾人都係對其他 creator 嘅尊重。我哋就懷疑 Gabby Chow 係有抄襲嘅嫌疑啦。我哋一齊睇下究竟2條片又似唔似咯？我係 Gordon， 佢係我媽咪，我覺得佢可以開始做 gym。我係佢媽咪，我覺得佢可以收聲。OK，pretty funny，right？ 我哋就睇一睇 Gabby 嘅演繹係點樣啦。OK， 佢係我老母，我覺得佢可以同我一齊普度眾生，撚化世人。我係佢老母，我覺得佢可以同我收聲。大家覺得呢2條片，又有冇相似之處呢？只係我同你講 Gabby 呢一條片你就抄得有啲肉酸啦。佢呢條片呢，抄得嚟呢，佢係有反駁嘅喎。嗱，你哋逐個嚟。講真，5分鐘拍嘰哩咕嚕 OK， 一單還一單咁啊！我而家再會認你呢單啊，咁啊拎我擺埋上嚟。年齡我同你完全唔同，你不如話你同佢一個係男一個係女啦。講嘅內容完全都係同你唔同。你叫你阿媽做 gym， 我叫我阿媽普度眾人。普度眾生，撚化世人。我諗你覺得最似嗰個位係同我收聲，我係一樣，所以係抄。如果係咁，我會講 sorry。Gabby just say sorry，I copy your video。好簡單嘅啫，2個音嘅啫 sorry。Oh my fucking god！ 我哋 Gabby 抄又抄嘢啦，我哋 Gabby 係咪抄嘢呢？咁我哋又可以一齊嚟睇下片啦。嘅人係經歷咗啲乜嘢先至可以諗得出個開關係？開關。
我好佩服你嘅才智啊！就係因為你嘅才智，令我嘥咗唔知10零20蚊，就係買呢樣幾冇用但係又幾有用嘅嘢咯。我相信你哋都一定好中意，你哋話係咪啊？呢個就係呢個 Fish 啦，原創 OK， 原作者 Fish。我哋又睇下 Gabby 姐姐係條片係點㗎啦。題外話講下啦，即係咧，我睇佢個 IG 嘅呢個頁面咧，係唔係好似睇緊 IG 㗎？我係好似睇緊小紅書咁樣㗎。Holy shit! I am a unicorn！咁話說我淘寶買咗呢個打飛機夜燈，我本身係因為擔心屋企停電所以買咗個夜燈，但係我估唔到佢嘅打開方式係咁。即係大陸人先會覺得呢啲紅黃呢啲咁樣嘅字係吸睛咁樣定係點樣啊？咁奇怪㗎，你哋一陣間就明㗎啦。吸空間加分，藝術手持燈，成個造型咧就係咁㗎啦，就咁睇咧都尚算 OK 嘅，但我真係估唔到佢開燈方式係咁奇怪嘅。我俾佢炸死咗啦！條片上去太長啦，咁等我總結下啦。反正就係佢用咗唔同嘅形式去玩呢盞燈咁樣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咧，呢一條片咧係咪抄咧？呢一條片就老實講都係個 present 形式係唔一樣嘅。我哋睇翻 Tony 呢一邊，有人留言就話：誒，世界認真組織喺2024年已經拍過呢一類型嘅影片噶咯喎。咁 Tony 又算唔算係抄襲呢？11秒結論，何文田站最遠。即係我覺得創作者之間咧抄襲咧係一件幾正常嘅事嚟嘅。OK， 第一就係即係你要俾翻 credit 對方啦。即係若然你真係成個 idea 都係喺佢嗰度攞過嚟嘅話，咁你俾翻 credit 對方咧係一件好正常、好合理嘅一件事情嚟嘅。OK， 第二樣就係你有冇喺你所謂抄翻嚟嘅內容上面去做一個自己嘅元素落去咧，同埋你抄襲嗰個程度有幾大咯？今次呢一件事咧，你話呢個 Gabby 有冇抄 Tony 咧？少少借鑑啦，定有啦，但係好明顯嗰個 present 上面咧，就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 present 上面我覺得唔係話好似，咁所以我覺得唔構成一個抄襲嘅，即係同埋 Gabby 呢個以前抄襲人哋嘅一啲歷史俾人挖翻出嚟啦，雖然佢係有抄人嘅嫌疑啦，但係咁呢一條片上面我又覺得即係你話係咪抄咧？我覺得純粹係似啫，我未去到抄咁樣咯，係啦。加上 Tony 條片都唔係話真係咁原創啦，即係有見過世界認真組織，咁佢哋都拍過啲類似嘅題材啦，即係類似有雞事，跟住又行去地鐵站咁樣，即係呢啲我會覺得都係有借鑑嘅成分啦。但係佢有冇俾 credit 人咧？又好似乎冇喎咁樣。咁我唔知佢係睇到嗰條片俾人inspire 咗啊，定係佢係真係無啦啦自己原創咁樣諗到啦？呢個我哋係永遠都唔會知嘅。OK， 件事就係咁啦。咁啊，如果你有啲咩諗法嘅話咧，歡迎你留言講低啦。咁啊，如果你中意更加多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就俾我 like，OK，subscribe， OK。咁啊，逢星期1、3、5咧，我哋都會直播嘅。咁我哋下條片見，peace。